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1% Podcast 啊！咁我開始嘅時候咧，不如又講下商業經濟先啦，講下啲新經濟啊。咁啊，好多傳統嘅行業咧，零售啊、飲食啊嗰啲執笠就見得多啊，係咪？係。咁啊，喂！但係最近咧，好似網站都執笠喎。其實網站點解會執笠嘅？網站就今日講一個咩網站咧？其實佢就唔係淨係網站咁樣嘅，即係我哋而家叫就以前係叫網站啦，依家咧就叫自媒體。係啦，就係就一個頻道，冇錯啦。咁咧就係如呢個試當真啊，愚人節執笠嘅事件。咁咧佢咧都算係大嘅，都算大㗎啦。佢係以前我哋即係搞 YouTube channel 嚟講咧，就叫做四大台啦咁樣。咁邊四大台咧就係試當真、小薯茄、啱 channel 同埋熊仔頭咁呢四大。咁點解叫做四大咧？就因為我哋曾經咧四個 channel 咧就搞四台聯播，就做一啲嘅 content 出嚟嘅。咁即係因為以前咧 YouTuber 就不嬲都係自己做，自己各有各做咁樣。咁佢哋係唯一四個真係唔係應該係叫做最大型一齊去合作嘅頻道去製造啲嘢。咁佢往後都有哋 keep 住有少少合作嘅嘢。咁啊，四大頻道啊，都頂唔住都要執笠喎。係，其實都真係依家執剩，好似係呢個kind of 叫小薯茄仲溫緊咯咁樣。哇！咁我哋陣間咧一齊同大家分析下，到底啊嗱傳統經濟就話差啫，點解新媒體都好似都有啲衝擊咁樣咧？又或者喺個新媒體到底係自媒體係點樣經營咧？如果你想做 YouTuber 嘅時候，又應該點樣做咧？或者係應該點樣嘅經營方法咧，先係而家嘅主流咧？咁陣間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噶啦。好啦，咁啊開始之前咧，不如我哋都係講下會員福利先啦。福利講下會員福利先。咁啊之前咧上次咧我哋就講話有我哋有啲相熟嘅裝修公司咧，咁啊都即係為我哋嘅會員啦提供一啲會員福利。咁啊有啲特別嘅優惠。咁啊好多人問咧就話喂，你講下咩優惠先，因為留言先講。喂，咁啊不如阿飛你都講下到底你個 friend 阿 Tommy 咁佢係有啲咩嘅優惠咧？咁其實係。咁佢依家咧就即係因為都係就快居屋啱啱抽咗啦，白居二就未派啦咁樣，但係咧都嚟緊新一季居屋咧都準備上馬㗎啦。咁咧佢就為咗一啲咧上車嘅人咁樣，咁有錢租就梗係唔好諗嗰啲居屋啊嗰啲上車盤嗰啲啦。咁啊專為啲咧上車盤居屋咧就有一個咧好平嘅裝修位，就係38萬嘅全屋連家私嘅裝修咁樣。咁咧我就 send 咗圖俾阿 Anthony 睇。38萬幾大間先？嗱，38萬咧就兩房400零尺咧，去到咧可能600尺或者800尺都可以嘅。咁啊係啦，800尺係啊，咁啊視乎咁，但係800尺都其實都唔係上車嘅，都有啲錢㗎啦。嗱，我撳條 link 睇下先嚇。嗱，佢其中一單咧就係海匯兩房單位，就都係呢個 package 啦，當佢即係38萬咁樣啦，當佢 OK。海匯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咁海匯嘅單位就500幾尺嘅兩房嘅話，因為佢嘅一房咧最細300幾尺啦，跟住咧有啲大一房咧400幾尺。都幾大喎！咁啊，佢其中有一處咧兩房咧就好似細啲嘅，就400幾尺，400尾咁490幾咁樣嘅。好似跟住咧，其實普通一般兩房都去到500幾尺嘅。咁啊，即係話400零500尺、500零尺嗰啲兩房都係做到呢個價啦。咁就都 OK 喎，都市正咯，都市正啦，都齊備啦，即係先廳裝修係啦，跟住櫃咁啊，都呢個都幾時尚嘅，都輕車風咧，而家就係係啦，就係咁上下啦。咁咧喺嗱，大家都見到啲圖啦，咁樣大概就係咁樣一個 package。咁啊，你話如果500零600尺、500零尺啊，我當500零尺兩房咁樣都 OK 嘅，個價錢都唔錯。如果做到呢水準，包唔包家私啊？包家私啊！包家私咁 OK 係啦 ，OK 啊！咁啊嚟緊佢又會擺展覽啦，咁啊當然大家唔使喺展覽嗰度搶啦。咁啊係啦，咁啊喺會員係啦，咁但係一定要係我哋嘅會員先得喎。係啊，咁咧登記嘅時候咧就一定要先訂閱咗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第一桶金啦，然之後咧跟住 click 以下嘅連結咧，跟下邊嘅連結咧，跟住咧就去登記，跟住咧就係認咗你係會員啦咁樣，跟住咧就有呢個會員嘅福利啦。係啦，咁你如果咧真係唔明咧，都可以 WhatsApp 咧，下邊都有連結，都有 WhatsApp 問清楚我哋咧點樣先可以攞到呢個優惠嘅。係啦，冇錯啦，OK，好。咁我哋講完會員福利之後，我哋又講正題啦。咁啊，而家今時今日自媒體嘅 YouTube channel 嚇，咁啊四大台，咁呢個我都唔知喎。以前我話四大台啊，無線啊、亞視啊，咁啊明珠啊、國際咁啊。咁啊而家咧就原來又有四大啊咁樣，即係 YouTube channel 上面。咁到底咩原因咧？咁樣係。
因為都係點解試當真執咧？又好似風月來風又未必冇因嘅，係啊，因為喺佢執之前咧，其實都有好多不利嘅消息係試當真嗰度講，即係之前公開試當真嗰條電影嘅主角，佢都有呢個偷竊事件啦。係啊，咁有其他偷竊啊？偷竊啊？偷食定偷竊啊？偷竊啊！偷竊。百佳偷嘢啊！我拍偷嘢。係啊，偷嘢嘅事。好敏感啊！你知嘅。好敏感。我啱啱睇完呢個。唔係偷竊啊，係試當真冇偷竊嘅，係啦，冇嘅，係啦，偷竊嗰個係另一個 channel 嗰啲個教練啫，係啊，唔係試當真嘅。咁樣咁佢又跟住又一直都作品都少咗更新啦，咁即係有少少似創作力唔夠開始，即係有。亦都好似攰啦，開始係啊，心累啦，即係都溫咗5年，係啊，你即係5年持續創作短片咧，其實心累嘅，係即係我自己作為一個創作人啦，咁樣都覺得係難嘅，係啊，咁樣咁其實佢啲片咧，我睇過咧，其實啲質素又真係唔差嘅喎，即係喺如果用4個 channel 裏面，我最中意嘅劇情片咧，都真係試當真嗰啲嘅，係 even 咧我自己對牛修個人咧個戲唔算太有好感。係啦，但係咧撇除個人喜好之外咧，佢嗰啲marketing 手腕啊，或者去 run 嗰個 channel 啊，即係搞 NFT 去賺錢嗰啲咧，嗰啲賺錢嘅想法啊，商人嗰個概念咧，其實佢係4個頻道裏面最優秀。即係簡單講，佢未必係最叻做戲嗰個，未必係最叻度橋嗰個，但係一定係最叻賺錢嗰個人。有啲咩賺錢咧？係啊 NFT 咯 ，NFT 搞啲咩 NFT 咪就係佢自己話搞 NFT 去為咗做創作啊嘛，咁樣就叫人買 NFT 咪賺咗好多錢。係啦，即係佢已經最後就攞嚟炒 NFT。佢自己開 NFT 賺咗筆，係啦，話試當真 NFT 咁賺咗1筆嘅咁樣。咁佢嗰啲承諾對唔兌現咧？咁我就唔評論啦。大家買咗嗰啲就自己去衡量啦咁樣。咁另外佢有會員制度啦，咁樣即係試當真有會員制度去即係月費嘅收入去睇試當真嗰啲會員制嘅片啦，嗰度有一啲錢啦。咁另外佢喺 YouTube 嘅 channel 佢嘅流量都高㗎嘛，咁點就做唔到4大嘅 channel 啦。咁佢嗰度有啲收益啦。咁佢加埋另外其他啲廣告費。據我所知江湖傳聞試當真一條廣告應該20零30萬左右咯。咁都幾好㗎喎，5年喎咁樣。咁都其實係我就覺得咧，即係通常咧。佢啊真係我都賺夠啦，係啊，我賺夠唔做走，即係咧生意太好唔係咪生意好又唔係嘅，即係佢真係賺夠，但係再溫落去，可能經過一個商業考量之下咧，就覺得都好難做得住啦。咁係真嘅，因為你一個創意頻道，你持續去諗要點樣去靠創意賺錢係困難嘅，亦都係而家自媒體面對嗰樣嘢。even 即係講自媒體。講翻商業嗰個問題啦，就係其實4個 channel 裏面咧，都各自係面對緊經營好困難，係啊，即係因為廣告費少咗，明顯嘅even marketing 公司有風聲傳少咗好多㗎啦。咁生意唔好啊嘛，全世界都咁。二來係YouTube 嘅自然流量，即係 view 數賺錢都咁嘅拍攝模式咧係難嘅，因為你養住好多人。最主要係以前 channel 咧都有個問題就係。大咗，養住一大班人，令到佢好難生存。That's why 咧，即係我哋依家叫做即係一個時代咧，就真係終結啦，係啦，去到一個新嘅 YouTube 年代，即係香港 YouTuber 年代。究竟係點樣可以運作賺錢咧？我自己咧就好早幾年咧都已經諗呢件事情咧，就係其實你冇辦法再好似即係好大 lot 人咁樣去做，一定係用少數即係10個以下嘅人。去 run 嗰個 channel， 就算你發到幾大都係咁多人去做，你先可以能夠有一個合理嘅利用咯。個感覺就係即係同埋可能係即係一啲嘢，我哋以前就叫一啲比較上大啲嘅製作啦，即係拍下綜藝啊、劇情啊嗰啲咧。咁其實嗰啲可能圍唔到皮嘅都，圍唔到㗎。係啊，咁啊，所以都要行一啲比較簡單啲、低成本啲嘅製作。係，即係依家我見有留意翻自媒體嗰個年代啦，其實即係收入最穩定，即係養到自己，可能有少少閒錢，一年去到幾次去旅行嗰啲 channel 嗰啲創辦人咧。我留意到佢其實都係做啲好簡單嘅，即係譬如 podcast 啊，或者一啲叫做街坊嘅節目咧，去賺錢嘅。即係我哋自己都做緊 podcast 啦，開始轉型去嘗試緊新嘅嘢啦咁樣。因為清談節目咧就不死嘅，
就只要講翻自己專業嘅嘢咧，都會吸到一啲粉絲咧去 follow 嘅。咁你當然乜都唔識又講啲啦，咁樣係啊，識講翻識嗰啲嘢咁樣啦。咁而佢嗰個成本好低，即係你只要動個 cam 咁樣，你只要有人睇，佢個流量會升咁樣，咁你自然就有嗰個 YouTube 嘅嗰個 view 數嘅收入啊，或者你可以得到啲sponsor廣告喺我哋即係拍緊 podcast，你又可以有廣告植入嗰啲咧，係一個理想幾健康嘅做法。即係我哋成日都覺得咧，呢個年代嘅人咧，好習慣咗咧免費嘅 media， 免費嘅娛樂。手機都係免費，但係我哋成日都講咧，即係免費係最貴嘅。而呢啲最貴嘅情況就係我哋要喺翻呢啲咁嘅時候，即係做一啲廣告啊，廣告植入去賺取嗰個贊助費咁樣咯。其實以前都興免費嘅，即係以前 TVB 啊、亞視嗰啲都免費㗎啦。咁同埋都經歷過傳統媒體都經歷過呢個時候啊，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咧，因為嗰個觀眾好集中，尤其是喺 TVB 啦，即係一台獨大嘅時候咧，咁啊好集中啲觀眾啊，攬埋都百幾萬、200萬觀眾，講緊係即係我做嗰個年代咧，講緊係好收視嘅時候，去到40幾點，40幾點即係差唔多428，即係200幾接近300萬觀眾。跟住就後尾就跌啦，咁一路跌。咁啊一般哇30幾點已經好叻，咁而家就可能20點都已經好叻咁樣。係啦，咁啊就好唔同啊，即係成個時候。咁嗰陣時咧，即係個觀眾多嘅時候咧，嗰啲廣告費好貴啦，跟住咧就好多資源咧去抌落去一啲好大嘅製作，哇！啲劇集又好勁啊，星光熠熠啊，跟住啲古裝片都飛來飛去啊，咩屌晒威啊咁樣。但係咧一啲新嘅電視台咧要同佢競爭嘅時候咧，咁啊好難咧去自己做一啲好大嘅製作，即係劇集都拍唔起嘅啫。好多時咧都係靠一啲係即係學你話齋一啲清談節目啦，即係啱啱有線電視殺入嚟嘅時候，佢就靠轉播啦、足球啦，即係可能咧啲體育嘅頻道啊咁樣啦，兒童節目咯，係啦，兒童節目啦咁樣。咁啊 Now TV 初殺入嚟嘅時候都係靠清談啦、英超啦，清談就係嗰啲咩又要威又戴頭盔嗰啲啦，鬼啊嗰啲，係啦，即係好少人夠 TVB 冚劇集嘅，即係同佢鬥劇集咧，你都好難鬥其實，因為要嘅錢都好多。咁而家呢一個變化咧，又開始啊，話連一啲自媒體 YouTube channel 都可能咧要面對住呢個變化。以前啲 channel 大嘅時候有資源咪可以拍多啲認真嘅綜藝啦、劇情啦咁樣。咁而家都唔得啦，搞唔掂。係，依家都搞唔掂。但係我覺得係觀眾口味都變咗啦，即係咧你越對嗰個頻道崇拜，就越有嘢想去做得更好，亦都令到佢嗰個創作亦都更加有難度。因為我都識好多做自媒體嘅朋友，啲都做得幾大嘅咁樣。咁佢哋都同我哋傾緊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哋有時都好想做啲新嘅出嚟，但係覺得觀眾唔中意。即係佢為咗追個流量咧，焗住只能夠拍嗰啲，即係咧好明顯見到，即係好似譬如小薯茄咁樣咧，雪櫃冷笑話到今日仍然係雪櫃冷笑話，轉唔到去雪櫃微波爐啊，雪櫃冷嘅真係轉唔到嘅，因為佢就係想睇雪櫃冷笑話。係啊，佢就係要睇你轉個微波爐又唔歡喜㗎啦咁樣。咁呢個係永遠做 media 都係面對到，喂我用嗰啲嘢吸咗班人翻嚟，你唔做嗰啲嘢咧？我啲 fans 又走。冇錯，我哋以前都係㗎，師奶客啊嘛，電視台師奶客，你就係要呢啲師奶，係啊，就係要嗰隻愛回家嗰隻親情嗰隻。你睇拍深啲啊，咁樣我就唔睇你。唔好搞添啊！你唔好搞咁深添，即刻唔睇係嘛？你睇下繁花冇人睇啦。係繁花冇人睇啊，嘥嘅嗰啲係啦。所以呢件事係好尷尬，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頻道食咗第一陣嗰班受眾之後，同時間你吸引到新嘅受眾咧，係永遠都係一個 channel 一個好大嘅命題嚟嘅。再加上而家嗰個媒體咧又好泛濫啊，即係咧以前即係而家太全球化，以前咧淨係翻屋企就睇電視啊嘛，係咪？而家邊有啊？邊有啲 loyalty 啊？撳着個手機又全世界嘅電視台你都睇晒啦咁樣。咁啊，再加上你同人鬥製作喎，你點夠美國啊、日本啊嗰啲鬥啊、韓國嗰啲鬥啊，係咪啊？你唔夠咁咪知，或者點夠中國鬥啊？中國咁即係佢個市場咁大，市場大，所以又冇辦法啦。香港個死症都係咧，因為嗰個受眾太少，廣東話香港人咧
就真係廣東話香港人嘅啫。就算 even 你去馬來西亞、新加坡啲人識廣東話咧，佢都唔會睇你香港 channel 嘅。冇錯。因為佢對你冇崇拜，即係以前有崇拜噶嘛。係啊，對香港人覺得香港人好勁，但係依家佢冇啦。我哋馬來西亞、新加坡人自己都有自己嘅自媒體可以睇到，我有自己嘅 KOL，就係都唔需要睇你哋小薯茄啊、游河修啊、係紅仔頭都唔睇你哋。咁所以佢嗰個即係令到嗰個市場再一步收窄咯。咁即係我能夠想像，即係預料啦嚇咁樣，用一個生意嘅角度嚟睇咧，香港 channel 即係 YouTube 自媒體嗰啲咧係不死嘅。但係咧你能夠生存嘅必然係一個好似而家以前香港小店咁樣，低成本嘅小店，即係低成本嘅小頻道嘅模式去做。你發大可唔可以？可以。咁你科到個金主咪可以咯。即係其實我以前咧都有人嬲過我咧去搞大 channel。搞個 channel 咯，咁據我所知，個隱藏金主可能係電競之父嗰啲嚟嘅。我已經唔記得咗咩名，卡入嗰啲啦，名我唔記得，即係費事亂開名，好似鋪人光咁樣。但係咧，佢哋即係有啲好大嘅金主咧，係對搞 channel 咧，就娛樂事業咧係好有興趣嘅。不過咧，你要話俾佢聽，你嗰個即係要睇你個格局有幾大。佢先肯投放幾多錢落去咯，係啊，其實你開幾多錢咧，佢都肯㗎啦。即係嗰啲錢都係好玩啫嘛。但係佢哋就你諗講唔到狗屁，你話啊，你拍 podcast，哇，你拍嗰啲街坊咁樣一街對我使乜投資落去啫？我買一個 channel 好過啦，咁樣即係佢哋會咁嘅態度。呢個係即係唔係做唔到大，即係你有金主咪可以做間餐廳大啲嘅意思咯。但係我覺得依家香港嘅自媒體嘅創作者咧係冇呢個視野。香港係冇呢個視野咁樣，咁所以生存我覺得做 YouTuber 可以嘅。即係要去到乜嘢嘅拍啲乜嘢出嚟，你先覺得係有視野咧？我覺得咧有啲即係，例如舉個例子，去到咩嘅級數嘅劇或者綜藝？外國咧有啲好勁嘅綜藝，即係全球 YouTube 第一名啦嚇。個 channel 我已經唔好記得咩，但係拍啲咩？佢又真係拍一啲火車撞火車，買架火車翻嚟撞咗架火車去。睇下，或者咧佢咧就係咧，你嗱嗰度張台咁樣有100萬喺度，而家係俾張黑卡你咁樣咧，你就可以咧買任何嘅防禦物料，即係保護住嗰100萬。咁咧你砌好晒啦，咁樣咧我就攞啲炸彈咧炸 Q 晒佢，睇下炸剩幾多就係你咁樣。咁呢啲咧你咧真係好過癮，我睇住喺度砌一噃咁樣爆呢啲咧飛機大炮爆炸咧，就真係好勁啦！矛盾大作戰係啊，係真係好勁，真係矛盾大，但係佢真係攞真錢黑卡咁樣喺度碌喺度賣咁咪好過癮咯！即係嗰個真係好嗰個 Bonsa，無論 Bonsa 又好或者係 view 數都係全球最高嘅咁樣，佢係勁過 even 佢係勁過曬好多荷里活嘅電影製作咯。咁當然啦，香港就唔係去到咁樣，但係大有大做，細有細做，即係3萬蚊就3萬蚊做，300蚊300蚊做嘅啫。你冇100萬美金，係咪？你擺5萬蚊港紙都可以。最慘就係人哋，即係人哋有個100萬美金，同埋有個炸彈擺喺度啊嘛。你啊，淨係變咗5萬蚊，同埋揾個大鐵錘咁啊，爭好遠啦。都係爭少少，但係即係我覺得係。你可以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或者其實呢啲好大啦。但係其實有啲咧，譬如係我覺得大陸咧有啲節目都幾好睇嘅，即係譬如鑑定古董嗰啲咧。咩啊？鑑定古董，即係攞件古董上去咧，話真定。喂，我哋其實香港條古董街咧，你真係揾個人行去逐個話估佢真定假，你都幾個啊？就買件翻嚟睇下古董街真定假先，就話佢真定假嗰幾個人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可以發生嘅，咁但係咧可能創作者即係而家香港嘅創作者都係比較年輕。係啊，佢唔似以前咧即係好老屎忽咁啊，有啲年紀大啲咁樣去湊住啲細啲，去有唔同嘢去表出去就其實個 angle 好窄，令到大家見嘅嘢都係類似好類近咁樣，個感覺係咁樣，所以係我覺得係唔夠闊咯，都係永遠都係講唔夠闊咯，個感覺就係。所以整體其實唔單止自媒體嘅，可能其他行業咧，香港啊都係面對住個問題咧，就係嗰個市場太窄。係咁啊，除咗即係你話自媒體之外咧，可能其他創科嗰啲都係嘅，即係而家政府好強調話創科好似拯救地球咁咯，可以拯救到全世界、拯救到全香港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睇深一層咧，其實香港個 market 咁細咧，你就算
我唔知啊，即係你諗咗樣嘢出嚟，跟住轉個頭大陸就會整一個係你嘅1000倍、10000倍嘅同一嚿嘢出嚟㗎啦，係咪？即係你睇下當年 Amazon 咪變咗阿里巴巴啦，係咪？跟住就ICQ 就變咗騰訊啦，咁樣，跟住就 Google 就變咗百度啦，咁。咁你香港而家以咁細嘅 market 整咗嚿嘢出嚟，咁轉個頭可能人哋有個大你100倍、1000倍，因為人哋嘅市場大，係啦，即係香港電影都係啦。正當你喺度嗌晒救命，你上一集啦都喺度啊嗌晒救命嘅時候，超人哋哪吒100幾億啦已經收，係嘛？咁人哋市場大啊嘛，市場大即係做咩都方便啲嘅。係市場大。係啊，咁呢個係，所以我覺得你要做可以啊，但係你話係咪要諗到做到好大又唔一定嘅，即係你細店有細店嘅生存模式，大鋪有大鋪嘅經營困難。係細店就搞清談咯，係啊，都可以啊，冇問題。清談啦，清談。係啊，講下鹹濕嘢啊，講下男女關係咧，永遠不死嘅。係啊，我最近咧有睇啲我自己覺得幾得意嘅 channel 啦，佢哋就其實咧連拍片都冇，就係講啲日常生活小故事。即係講下有個即係都分享俾大家聽咧，就係咧有個係我連嗰個 channel 唔係好記得叫咩名，有機會再話翻俾佢聽。佢係講有個人咧個上司好唔中意佢嘅。有一日咧，佢阿爺走咗。佢上司咧就講話咁啱要開個 project 有個 event 要搞咧，就咁但係佢知佢請咗白事咧要去見佢阿爺最後一面嘅。佢上司就問佢點解你係咪真係阿爺死咗？你證明啊咁樣。係啊，咁啊好嬲啦，好嬲咧就即刻咧就成家就即刻咧就 send 咗封車頭阿爺封車頭相俾個經理，又連帶佢成家親戚嘅問候 send 埋俾佢個經理。咁個經理話：咁做白事大晒咩咁樣？咁你唔使做公司啲嘢。跟住嗰個下屬就講：咁啊希望你屋企人死嗰陣咧，你唔係開緊會啦咁樣。即係咧佢寫出嚟㗎咋咁樣。咁啊以後從呢日咧嗰個同事咧就攞下阿爺幅車頭相做咗 WhatsApp 頭像。從此以後咧，個經理就冇搞過佢啦。係即係我呢啲佢真係寫出嚟咁，但係咧你 keep 住啊睇呢啲生活小事得意咁，我覺得係可行嘅咁樣咯。咁啊睇下大家有冇方法幫到大家諗到呢啲嘢啦。咁樣咁啊就係咁啦。好。咁啊嚟緊唔同嘅行業啦，包括自媒體又好啦，或者其他行業又好啦，都要面對住一個全球性嘅競爭啊。咁啊，所以咧大家都要諗個辦法，點樣可以去拓展市場啊咁樣。好啦，咁啊今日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啦。咁啊我哋咧就講下我哋嚟緊咧會有啲咩活動啊，咁樣可以幫大家可以去增進一下自己嘅財富啊，或者係一啲嘅資產啊咁樣。咁嚟緊咧就我哋都會有一個叫類似係應該係話，因為有好多朋友咧，即係好多年青朋友咧，咁啊最近都想上車啊，上翻車。你見到樓價跌咗咁多啊，咁樣不如都買翻層樓啦，好似穩陣啲喎咁樣，揸下手啦咁樣。咁而家的而且確平嘅啲嘢，你話300零萬樓通街都係啊嘛，甚至乎200幾萬樓都有。咁你話要靚啲嘅咩新樓，可能400零萬啊咁樣，其實都大把揀。咁啊，所以咧而家都係一個上車時機嚟嘅，因為你個租金回報都幾高，尤其是啲二手樓啊、舊樓咁樣，4厘幾、5厘都有係嘛。咁啊都叫唔錯，都叫高過定期先啦。咁所以咧多咗人問上車啦。咁啊，所以嚟緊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100蚊釐印費上車攻略啊，即係400萬以下嘅樓，到底有啲咩好嘅選擇咧？你嗱當然啦，唔同嘅人有唔同要求嘅，有啲可能住開邊度，想點樣，想要啲咩地方住，又或者係一啲係想係收租嘅，買翻嚟收租嘅，租金回報要高嘅，有啲咧就可能諗住短炒嘅，有啲係諗住自己住嘅，咁樣有唔同嘅要求啊。咁總之就係100蚊釐印費上車啊，到底有啲咩好嘅選擇咧？咁樣咁啊。上完堂之後，咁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 workshop 咧，就支援住大家嘅。咁如果即係大家真係想去揀嘅時候，我哋都會陪住大家，咁咧就手把手一齊去揀咁樣嘅。咁所以嚟緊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呢一個上車攻略㗎啦。上車嘅你當係一個上車嘅速成班咁樣啦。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下面嘅連結咧睇到詳細嘅資料。咁同埋咧就可以報定名先㗎啦。咁啊時間上面咧，咁啊
睇下面資料啦，食完未啦？睇下面資料啦，因為片係會過時噶嘛，所以我哋盡量就唔好喺片嗰度咧講啲咁實嘅數字啦。咁啊留資料咧就留喺下邊。或者 WhatsApp 我哋都得。冇錯啦，係可以改啊嘛。可以。即係可能你一個月後睇，咦過咗啦喎，咁點算啊？唔緊要，我哋下邊嗰個照改翻。係啊，你只要 WhatsApp 聯絡你得㗎。冇錯啦，咁樣咁所以咧就大家留意住啦。咁呢個速成班我諗大概係唔係好長嘅啫，應該可能2個鐘咁上下啦，跟住2個鐘3個鐘。食住下午茶聽就得㗎。係啦，冇錯啦，2個鐘上下啦。咁啊，大家食住下午茶聽咗啲基本知識先，啲重要嘅知識先，跟住咧最緊要咧都係實戰嚇，落地實戰先係最緊要嘅。咁你去學完一大紮晏餐，跟住咧就冇實戰嘅，咁啊死啦係嘛？我諗係啦，一開始嘅時候不如咁啦，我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深入淺出就講啲精華先啦，咁啊大概可能個零鐘咁樣啦。OK， 跟住咧就係大家想深入啲認識嘅時候咧，咁我哋先至話俾大家聽，跟住咧要點樣做啊？咁嗰度先長翻少少咁樣啦嚇。咁啊呢一個精華班嘅費用係全免嘅。OK， 咁啊等大家咧初步認識下我哋先。係啦，唔使錢嘅，所以咧無妨登記咗先嚇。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咧我哋下次咧再講其他個 topic 啦。下一次咧就講下樓嘅 topic 啦。樓花神。OK， 好，下次見，拜拜。拜。